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Emma，我又嚟同大家煮嘢食啦。最近嘅天氣咧，都唔係最近，我相信嚟緊嘅天氣都係卡啦，一係咧就落大雨，一係就熱到癲咗咁啦。今日就大家整一啲食完之後個心都涼晒嘅嘢食。食完都透心涼嘅嘢食，好似會好啲。聰明嘅你見到呢啲材料都知，今日嘅主題就係泰粵式嘅嘢，包括會有個小食同埋有個主菜啦。主菜今晚咧就會食撈檬，咁個餸就係雞翼啦。我自己覺得咧撈檬係一個好好嘅選擇，你可以配搭雜肉、雞翼、豬扒，任何嘢都係百搭嘅。然後就輪到小食啦，今次係整呢個芋絲蝦仁沙律。其實我本身想用墨魚仔嘅，但係咧我揾極都揾唔到，即係買唔到，咁我就算啦，用嗰啲冰鮮蝦仁都已經夠做。貓咧真係一種好有好奇心嘅動物，即係又唔想上鏡啦，但係咧又會想睇下我整啲咩。原本發緊脾氣嘅喺房，然後靜雞雞走出嚟睇下我做緊啲咩啦，一直坐喺我腳邊，直到而家。而家咧就整咗呢個芋絲先，咁我哋係需要烚熟佢嘅，咁就落少少鹽去一齊烚啦。落鹽嘅用意咧就係去一去佢本身嗰陣鹼水味，同埋令到佢嘅口感咧係可以提升嘅。煮好之後咧就可以將佢隔水，去將佢攤凍佢啦。與此同時，我哋可以開始煎個蝦。咁個蝦咧，煎嘅時候就落啲鹽啦，同埋黑胡椒去帶一帶個味佢咧就 OK 啦。我哋確定每一隻蝦都煎熟佢，跟住咧就可以攞嚟攤凍啦。時間關係，再加地方淺窄咧，我已經將呢個嘅芋絲大蝦沙律嘅嘢咧就擺埋咗喺呢度啦。泰式或者粵式嘅嘢，佢哋係以個香料取勝啊，所以佢哋要嘅嘢係特別多嘅。咁呢個芋絲同埋個蝦咧，擎乾咗整凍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哋擺埋喺一個 area 嗰度先啊。攤位啊，大佬！頭先已經切咗嘅車厘茄。咁我頭先咧其實有3隻指天椒嘅，咁呢個咧就淨係需要1隻嘅啫。咁我都將佢啦同埋蒜蓉切碎咗嗱。只要記住一個黃金比例，就係魚露加糖加水嘅比例係1:3，即係1:2:3。如果你係需要多啲嘅話咧，你就按比例啦，即係2、4同埋6咁樣去啦。然後檸檬、青檸、黑胡椒粉、奶油，再加埋呢2個撈埋一齊咧，就係佢嘅汁啦。咁你一路攪嗰陣咧，其實我都已經聞到好勁嘅酸同埋甜嘅味啦！我一路講嘢，你其實係勁多口水係出緊嚟咯。咁呢一個比例咧，即係1份魚露、2份糖、3份水，呢個咧都係撈檬主要嘅汁嚟嘅。咁我用咗黃糖嘅緣故咧，所以我呢一盤汁咧佢係咁嘅色嘅。個味試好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落剩低嘅嘢啦。辣椒、芫茜咧，如果你唔中意或者好討厭，你可以撇除佢嘅。但係因為我好喜歡食，咁所以我係會加啲芫茜嘅呢個菌落去，仲有蒜蓉。好啦，然後將佢撈勻。翻嚟呢一度啦，咁頭先就將芋絲啦、車厘茄同埋蝦仁就擺咗落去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將呢一紮嘅汁撈落去。將佢撈，充分去索下啲汁啦。頭先嗰一碗咧，雖然好似好少咁樣，但係你望真啲咧，佢下邊係好多汁嘅，所以一碗咧絕對係唔少嘅。頭先亦都準備咗啲檸檬片同埋青檸片，咁就等佢成個樣咧係靚啲。攪勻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輸入雪櫃，然後今晚咧就可以拎出嚟食啦。好啦，然後咧就可以煮呢個嘅檬粉。呢度係1斤嘅。咁以我以往平時同我男朋友食嘅分量嚟講咧，半斤就可以。咁呢度咧就會將佢劈做一半啦，攞佢一半去煮。好啦，檬粉已經煮好啦，咁就同所有要撈啊、要炒嘅粉麵一樣啦，都係要將佢過冷河嘅。檬粉就已經煮好，過埋冷河，而家等佢凍啦。而家下一步咧就係要將甘筍啦，同埋蘿蔔咧，係變成一條條。如果你係選擇用切嘅話咧，就絕對係有排嚟切。同埋甘筍如果係切得唔夠幼嘅話咧，佢係會好硬，好難嚼，咁就要煮熟佢。但我發現咗
有一樣嘢好用嘅秘密武器，就係呢個刨啊！呢個刨咧係完美地可以將青瓜同埋甘筍咧批到係勁幼咯。咁但係因為係會生食啦，咁就注意呢個用具係要乾淨啦，同埋最好係用滾水去攞綠消毒下，會比較衞生啊。甘筍咧半條就可以，剩低個半條就可以雪好佢。咁咧大概真係批咗半條，同埋咧係咁嘅數量咧，都已經係夠2個人食有突啊！最好咧就係喺隻碟下邊墊一條濕毛巾啊，咁等佢啜住冇咁易跣走。青瓜咧將佢頭尾切咗佢，然後打毛咧就可以將佢嗰啲苦澀嘅嘢磨出嚟。咁之前我男朋友有問過我嘅，就話點解淨係磨個頭同尾咧？咁中間都可能會有苦澀味。咁但係其實青瓜嘅苦澀味咧，淨係存在喺頭同埋尾，只要將頭同尾磨嘅話咧，基本上就會將佢嘅苦澀味磨晒出嚟㗎啦。通常磨到咁上下咧，我就唔會都唔建議再磨落去，因為好容易會批到啲手指啊。咁通常去到呢個地步咧，我會選擇直接食咗佢。檬粉咧，我已經將佢平均分喺2個碗度啦，煮出嚟咧嗰個都份量都幾多。跟住我都將甘筍咧擺咗喺2個碗度，而家就剩翻青瓜。咁青瓜咧佢含水量係好高嘅，咁我就極度強烈建議大家係將佢揸乾晒啲水先好擺落去雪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有啲水喺個底度，水汪汪，再加埋你之後擺個汁落去咧，就會沖淡咗啦。我已經將對手洗乾淨咗噶啦，將佢揸水，炒翻鬆佢，咁就可以靚仔啲啦。搞掂呢2 part 咧，就可以攞去雪噶啦。頭先講過檬粉嘅汁同沙律嘅汁係一樣，咁但係檬粉呢個係簡單好多嘅，同樣黃金比例，1份魚露2份糖3份水。咁佢淨係需要咧就只有指天椒啦、蒜蓉同埋半個青檸嘅啫。現階段咧，可能個味唔係咁合你胃口嘅，但係只要雪凍咗之後咧，咁佢個味就真係好還原㗎啦。好啦，最後剩低嘅一樣嘢就係雞翼。本身係諗住整鹹蛋黃雞翼嘅，但係既然今次食呢個要食酸酸甜甜嘅，咁就整蜜糖啦。咁咧個雞翼我係提前用酒啦、鹽同埋黑胡椒粉去醃咗嘅。咁今次要嘅汁咧十分之簡單，蜜糖、生抽、蠔油、蒜蓉。呢1、2、3、4樣嘢咧係要用牛油去開個鑊先至香嘅，咁所以佢嘅名應該係牛油蒜香蜜糖雞翼。咁醃咗啲雞翼之後咧，咁就上粉啦，跟住就可以攞去炸。炸完之後咧就整個汁，跟住就完成。雞翼咧每邊就大概煎佢6至8分鐘到啦。咁見到佢係慢慢出緊血水嘅，唔使理佢，由佢慢慢煎就 OK 啦。雞翼已經煎好咗啦，佢個面咧脆落落㗎。呢個咧係頭先炸嘢剩低嘅油嚟嘅。通常咧，如果都叫做乾淨咧，我都會留嘅。如果太過污糟、太多嘢浮面就唔得啦。但係我見佢有啲浮面，我就攞張廚紙去隔一隔，做翻個過濾。咁過濾完嘅油咧，又係一條好漢，又可以重新再用萬年油啦。牛油預先攞出嚟解凍，就咁一解擺落去等佢興。牛油都唔使大火，因為佢會易燶嘅。我而家 keep 住都係用緊個細火嘅，咁啊開始聞到有陣蒜蓉嘅香味啦，可以落蠔油。因為我蠔油得翻好少嘅啫，咁我就決定全部落晒去。我諗呢度係1湯匙多啲啦，糖漿。佢開始咧起泡，有啲結身啊，落少少生抽。生抽唔使多嘅，落住可能1茶匙嘅份量先，之後再慢慢去試味。佢係我想要嘅味，可以加埋啲雞翼落去，務求將所有雞翼都可以揩到呢個味啊！見到啲雞翼咧係已經揩晒啲蒜蓉啦。上碟，
最後加埋呢個嘅芫茜粉啊，色香味俱全，起筷。好啦，出嚟個樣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就係頭先講嘅嗰兜沙律啦。而家雪凍咗咧，個味係啱啱好。撈檬嘅靈魂咧，其實係仲有嗰個乾葱啦，同埋有個炸蒜喺度嘅，落埋落去咧。呢個雞翼咧，我其實係第一次整呢個嘅味嘅，佢食落都仲係脆落落嘅，同埋咧佢個甜酸味咧係勁夾呢個撈檬，係好啱呢個夏天食咯。希望呢個 menu 咧可以幫到大家度過一個炎熱嘅夏天，一個透心涼嘅晚餐。今次呢片拍就到啦，如果中意呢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出嚟幫 IG 我哋下片再見，拜拜。